喂喂喂，快啲快！你都未到水面。快！哇喂！拉起啲個啊！喂，快啲！拉起啲個啊！快啲啦！你未上水面？喂，識唔識鬧㗎？識唔識鬧㗎？快啲！水面都唔俾佢上，又點鬧啊，阿哥？喂，等先。拉高支竿啦你！喂，唉 ，thank you。你支竿又唔拉高，有乜撚嘢㗎？黐撚都算。水面又唔俾佢上嚟，點幫你鬧啊？喂，講少啲粗口得唔得啊，老細？哇！呢邊好撚大餅喎！哇！好嘢，文哥好嘢。多謝。我見到你屌我沙蠔喺度。我冇屌㗎，對唔住。頭先我聽到佢屌你啊！佢一路都唔拉你上水面，點鬧啊？咁即係你唔撚啱啦！阿嫲人哋幫你仲屌得人哋，呢條要俾交咯。我唔撚大條啊！啲石棒佢撚大條。阿余華可唔可以幫我落山扣啊？冇可能，唔使講。嚇？除非你同我交流道歉。頭先家豪已經講撚咗㗎啦。哇！而家都係呢啲 size 喎，32。我頭先家豪已經講咗。